Yummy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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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ummy meal time. Yummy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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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ummy meal time. Yummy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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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ummy meal time. 哇！呢、個姚雞王啊，即係嚟到咧住呢間嘅公寓啦，都算大啦。其實仲有大嘅熒幕，不過都懶得入去嘅。通常咧呢、個時間咧就係夜晚深夜最好咩叫雞。我今日叫咗你係姚雞王，係啦，美味中國深圳姚雞。不過我覺得係惠州嗰邊好味啲嘅。咁啊落單時間咧，基本上咧我就係23:54，開頭寫住咧12點半至12:40，而家其實12:13啫，都係唔需要幾多分鐘啊？10分鐘啊？20分鐘，唔需要20分鐘，係啦，19分鐘已經到啦。咁啊，我哋見到哇，包裝得好靚嘅呢個種，哇，完全係感覺上即刻好想食，因為我聞到好香啦。提高少少，咁樣好啲。跟住咧，哇，好似自拍好啲啊嘛，睇得清楚。哇，好認真啊！我想話，其實我乜都冇嗌嘅，淨係嗌半隻姚雞，但係包裝咧嘅設計非常之好啊！你睇下，有齊晒嗰啲咧手套啊、食雞指南啊、啲濕紙巾啊嗰啲齊晒喺度。跟住裏邊再有一個包裝咁樣，跟住咧個特指喎，係教你食雞係點食嘅，即係叫完係啦，食雞有指南睇指南，戴手套，戴一次性嘅手套，跟住撕掉個雞，因為仲好熱嘅，而家都仲係。呢張嘢最緊要係咩咧？煎台，哇！呢張有啲厚啊，你睇下幾誇張，煎台用嘅。哇！有啲水準喎，呢個唔好講笑，真係好誇張。嗱，攞出嚟先，俾大家睇睇先。哇！好辣手嘅，真係咧唔係講笑喎呢單嘢，我覺得。哇！手套未戴啊，即刻拍俾大家睇咗先。哇！仲有一浸喎，2斤石子，睇住咯。哇！見到真係半隻啊，仲啲汁仲喺度啊，見到？買埋啲汁啊！哇！跟住真係要戴手套食啊！以下落嚟嘅就拍到呢個位置先。呢度咧，我雖然咧啱啱沖完涼未吹頭啦，都要拍一拍俾大家睇下啲手襪咧係厚身啊，即係驚你辣手，我諗係呢個問題係。跟住咧，佢有個呢啲有特登要拍俾大家睇，就係咧佢有個指南係點樣食法咧，都教大家去做。咁啊，先戴咗呢個白色嘅手套，跟住咧再開咗錫紙啦，跟住先撕嗰啲雞，撕咗個雞，跟住咧先至係食嘅。咁啊，最後咧有濕紙巾啦，跟住呢塊咩嘅？哇！白手套係隔熱啫，呢度仲有個透明手套。就咁多就食個雞啫，仲有牙籤，有2隻手套，真係好誇張，唔係講笑。人生叫雞叫到我要安全，係啦，就係2針，仲要俾2隻手套，2對唔係2隻啊！呢度仲有1對啊，呢度可以攞翻香港用，有教育唔點用。喂，我戴咗啲手套開唔到問題，點樣發出嚟？呢個咁個包保咧又隔熱，又可以防到咧嗰啲汁污糟。其實唔使用濕紙巾，講真。好啦，抹嘴其實係好啦，搞掂晒，咁我開始食喎。俾一隻雞大家睇先。哇！見到啦，下低仲有啲洋葱，有啲汁洋葱。仲有個雞腿，啲汁哇！好難俾到大家睇啲汁。哇！試雞俾出嚟大家睇先。哇！原來啲汁流緊出嚟，原來。哇！我食雞髀啊！好嫩啊！見到肉啊，唔係蟹肉嘅，係連啲汁周圍滴嘅，係有啲熱嘅，呢度，不得了！佢個口感咧係好嫩滑啊！掛住食唔知講咩好啊！因為頭先呢就係喺街邊咧食街邊檔嘅嘢，試下食完肚唔肚餓？佢而家都 OK 冇問題，隔咗差唔多3個鐘，所以咧都開始肚餓，所以啱啱好叫買隻雞食就最好啦。咁嗰隻雞咧就39個9，咁有啲套餐40幾蚊嘅，有埋個飯，有埋個可樂，
咁我又未去到至於要食到飯，因為而家12點，咁所以其實係隻雞食就 O K 我覺得。即係佢唔係咧脆皮嗰啲咩炸子雞，係嗰啲咧應該真係烤嘅，因為佢啲肉真係好嫩，真係 OK。我已經冇手撳翻個掣，等我食埋先。全程咧播住咧點樣叫雞俾大家睇。Yummy, yummy, yummy, yummy meal time. Yummy, yummy.